好啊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嚟到呢個神灣鎮安吉社區衛生服務站，咁即係繁花里嗰度啊嘛。繁花里過嚟行過嚟就好近啫，即係喺嗰個呢個公交巴嘅總站嘅隔離啦，同埋學校嘅前邊啦。咁啊，佢有一個活動㗎，有一個活動咧就係話有體檢啊，免費體檢。咁咧就係65歲以上。咁啊，有呢個香港，如果香港嘅朋友咧，就要喺呢邊有個居住證啊，咁啊帶居住證。咁咧帶居住證去係聽日5月7號開始至到16號，5月7號至到5月16號。咁咧你哋咧就夜晚咧就係空肚，即係臨瞓前咧就空肚，就唔好食嘢啦，即係12點啦，到11點啦，11點12點咁啦。咁啊大家淨係飲水啫，咁啊到朝早起身都係淨係飲水。咁嚟到呢度咧測檢，咁我問過啦，佢大概係1個鐘頭，頭尾1個鐘頭。檢查完之後咧，佢就會俾埋報告同埋跟進俾你嘅。咁咧就做晒測檢之後咧，佢會有早餐俾大家食。咁所以咧就要空肚過嚟，直至到檢測晒為止，就有個餐俾大家食。咁記住啦嚇，咁5月7號至16號，咁大家可以過嚟免費嘅測檢。咁有好多種啊，你睇嗰張紙嘅流程啦嚇。咁到呢度，希望幫到大家，拜拜。咁我揾到阿譚生同大家講解呢個活動咧係點樣嘅？阿譚生請問呢個活動係點樣㗎？即係由聽日開始咧，就係由聽日幾號啊？聽日5月8號、7號。聽日係5月7號啦嚇，聽日5月7號開始係。我哋嘅體檢幾點鐘開始啊7點半開始。7點半，OK，繼續啊。7點半到10點半之間。如果過嚟體檢咧，就盡量帶身份證，帶身份證，有效嘅證件，然後就唔好食早餐。咁我繁花里嗰啲業主多數係香港人咧，咁應該係點樣咧？有大陸個暫住證就得啦。暫住證 OK 帶暫住證。65歲，即係等於係65歲以上，即係65歲或者65歲以上。聽日嘅活動咧就係老人65歲以上嘅，咁咧就係如果香港嘅業主咧就帶呢邊嘅居住證過嚟，咁就享受呢個區嘅活動啦。咁活動你有啲咩活動啊？體檢咧就係一次咧就係最多就空腹過嚟，冇食早餐。幾點鐘開始空腹？總之你朝頭早過嚟就空腹啦，盡量冇飲水或者冇食早餐啦。你夜晚瞓覺之前咧就淨係飲水啦，咁朝早咧？佢話朝頭早係朝頭早就冇食。係啦，咁總之夜晚瞓覺即係超過12點啊，咁11點啦嚇，你係要空肚嘅，就唔我哋一抽咗血就俾早餐你食㗎啦。係啦，咁就一直到嚟呢度檢測咗之後咧，呢度會安排早餐俾大家嘅，咁所以大家咧就要空肚咧就會比較穩陣啲啦嚇，檢測得比較好啲啦。我哋嘅即係等於就係有，即係比如抽血啦，抽血裏邊有啲常規啦，肝功能啦、腎功能啦、血脂啊、血糖啊，有心電圖啊、B 超啊嗰啲項目啦。咁樣，咁嗰啲項目需要收費啊，係嘛？定係？係免費嘅。係免費嘅，好啊，非常之好喎，有咁嘅服務。咁成個過程大概係要幾耐時間啊？即係你唔使排隊啊，或者係唔等得耐啦，一般都係1個鐘頭之內已經搞掂㗎啦。OK 啦，好啊。咁樣咧就等我簡單咁樣再講述一下啦。咁聽日咧就朝早7點半開始啦，咁樣65歲嘅人士咧如果香港嘅業主咧就帶呢邊嘅居住證嚇。咁咧就如果係夜晚咧就開始就唔好食嘢啦，就空肚飲水就得㗎啦。係冇錯。咁至朝早都係嚟到呢度咧睇完之後咧檢查完之後咧你先食嘢。咁呢度咧有安排啲早餐俾大家咁樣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冇錯。好啊。嗱，咁大家要知道啦，佢有呢個咁嘅服務喎。咁大家住緊繁花里嘅人咧，聽日就可以早些少過嚟呢邊啦。係咪咁樣啊？係。好啊。咁多謝大家先。咁呢個視頻到呢度嚇。咁希望大家過嚟注意下健康啊。咁早些少測係 OK 嘅。好。咁多謝大家先。唔該。好。係咁樣嘅啫，係咪？嗯。OK。冇問題啊。係。一般都有